月子好寶寶節目係由月子坐得好，一世冇煩惱嘅好月子培育有限公司特約贊助。Hello， 各位爸爸媽媽，你哋好啊！歡迎你哋收睇月子好寶寶㗎，我係月子好寶寶嘅節目主持人杜秋霞 Vivian。呢個節目咧係會跟貼住小朋友出世前後啦，教爸爸媽媽咧點樣照顧佢哋㗎。咁無論喺產前嘅準備啦、胎教啦、產後護理啦，到佢哋學行啦、學講嘢啦，甚至乎去到長大之後咧，佢哋嘅人際關係啊、教育啊，同埋醫療疾病嘅預防等等咧，都會逐一同大家介紹一下嘅喎。而今日我哋第一集好開心啦，可以請到姚先生上同我哋傾下偈嘅喎。係，你好。係啊，姚醫師你好啊。你好 Vivian。係啦，姚醫師，我想問下咧，你可唔可以介紹一下啦？其實小兒嘅咳嗽嘅情況係點嘅咧？小兒嘅咳嗽咧，其實相當之多，我幾乎每一日都會睇到，因為好多時如果爹哋媽咪自己咳咧，反而可以忍住唔食藥。咁但係如果小朋友一旦有啲咳嗽、有啲唔舒服咧，佢都多數會即刻去帶去睇醫生啊，去尋求一個醫治嘅。咁所以喺日常裏邊咧，見到都相當之多嘅。咁其實咧，點解佢哋會有咳嗽呢個情況出現嘅？咳嗽有呢個情況出現就好難詳細講啦。例如我哋《黃帝內經》所講，五臟六腑皆令人咳，非獨肺也。佢個原因源頭咧係相當之多嘅。不過如果喺香港嚟講，或者以比例上嚟講咧，比較多見咧就係因為感冒之後引起嘅痰咳啦。呢個就比較多嘅喺臨床上邊。痰咳嘅意思即係佢有痰喺入邊嘅咳。係啦，因為其實我哋感冒嗰時就其實係同緊細菌病毒打大仗，打完仗之後咧，我哋就會有好多病理產物產生喺身體裏邊，留咗喺個肺嘅氣管裏邊。當小朋友佢感覺到氣管裏邊有痰阻住佢唞氣嘅，佢自然就有個反射嘅動作，係要將佢咳出嚟。咁其實咳呢個係一個反射動作，一個症狀嚟嘅。咁啊，家長就會留意到啦。但係有陣時咧，小朋友除咗有痰咳之外咧，有陣時都會遇到一個情況咧，就係純粹係喉嚨好痕而乾咳啊。係。咁其實係咪唔同嘅咧？你感覺佢好似係乾咳，但係如果係小朋友或者我哋大人都試過咳啦，你感覺到係喉嚨痕咧，其實係一個指徵咧，佢都係有痰，不過個量係比起你啱啱感冒完咗嗰陣時個量係少好多。咁但係佢量少啫，佢仍然都係有嘢楞住喺個氣管裏邊，你仍然都會覺得係需要咳佢出嚟，所以就有咳啦。咁但係又咳唔到痰出嚟，因為佢好少。同埋咧，好多時咧，有陣時啲媽媽都會遇到嘅情況咧，就係啲小朋友咧，唔知點解咧，連續係咁咳幾個月啊。咁應該點算咧？呢個可能就係結合到佢小朋友嘅體質方面係脾虛咗。我哋經常都會聽話脾虛嘅，虛喺中醫嚟講就不足嘅意思，即係話脾嘅功能唔足夠。如果足夠的話，係會點嘅咧？我哋食嘢落肚或者食物，我哋脾同埋胃咧就會將佢嘅食物變為氣血，或者係大小二便，總之冇嘢剩低，咁就叫好嘅功能嘅一個脾臟啦。咁但係如果係虛咗的話，功能不足的話，好似工廠本來100個人開工，而家剩翻50個啫，佢就會有啲痰同埋濕生產咗出嚟，剩低喺身體，俾小朋友自己身體裏邊殘留喺度，慢慢就會變為一啲病理嘅因素咯。咁而至於點解會令到脾虛咧？喺香港嚟講，最多見咧就係飲凍飲啦。其實我哋身體咧係冇飲凍飲嘅設計嘅。你諗下嗰杯凍飲，凍檸樂又好，凍咖啡啊，小朋友會飲凍咖啡。嗰個溫度大約2度至到4度之間，經過食道落咗胃咧，俾你加多2度，都係6度。如果有盆水係6度 C 嘅水，你突然間要跳落去，你會點啦？都唔得啦，會即刻彈開啦。其實大人又好，小朋友好，個胃都係忍受唔到呢個溫差嘅，咁都會傷害咗我哋脾胃嘅功能。就成日聽到我哋脾虛就係呢個咁樣回事啦。當佢虛咗之後咧，每日都生產一啲痰、一啲濕出嚟，積少成多，咁就會形成一種即係比較耐嘅一個
病理情況，佢就可能會咳2-3個月都好唔到咯。但係咁點解小朋友咧飲凍嘅呢個情況就會咁明顯會有咳嗽，但係大人又唔會咧？哦，呢個問題相當好，因為小朋友我哋《黃帝內經》所講，佢個臟腑係全而未壯，所以全就係齊全晒啦，心肝脾肺腎都有晒喺度。但係咧每個臟腑嘅功能都未係好壯健嘅，要到大個咗之後先比較壯健。所以大人嚟講可以忍受一啲溫差，忍受一啲凍飲，忍受一啲劇烈嘅辛辣嘅食物，佢都可以忍受到。但係小朋友咧就未必得啦。你見到小朋友譬如食辣嘢咧，就即刻伸晒脷，大多數都唔得，因為個功能未好壯健同埋成熟。原來咁嘅，因為咧我都有啲朋友嘅小朋友咧，都係佢一飲凍嘅飲品咧，跟住就會不停咁樣咳嗽嘅。係啊，所以從此佢係都唔可以飲凍飲同埋食熱氣嘢咯。係啊。哇，其實都幾大影響喎。又分兩頭講啦，現代人習慣咗飲凍飲啫。其實雪櫃發明咗100年到啫，以往嘅人都唔會喺大熱天時飲凍飲嘅，係咪？所以現代人個脾胃係特別差嘅。咁其實脾實咧又係咩嚟㗎啦？實證中醫所講實證就係多於平常多於正常嘅嘢就叫實證啦。又係用翻頭先嘅例子嚟講啦，痰係本應冇嘅嘢嚟嘅，咁但係有就即係多於平常嘅嘢，就係一個實證嘅表現咯。咁有實證我哋就要用藥去將佢化走佢，去咗佢，咁先至可以醫到個病。咁我想問翻啦，咁其實頭先咁樣持續咳嗽咧，會唔會有一啲好嚴重嘅影響咧？會㗎，因為持續如果係1個月、2個月、3個月咁咧，係一個好明顯嘅信號咧，即係話佢身體一啲臟腑功能佢個平衡被打破，係失衡嘅狀態，係需要調理㗎。咁啊，當然係咪一定會好嚴重咧？又未必，但係都係要睇醫生去清楚了解呢個情況，跟住去醫治係比較好啲嘅。咁調理嘅情況，佢嗰個時間係咪都幾耐㗎會？一般有個咁嘅準則嘅，譬如一個病佢係病咗1年嘅，大約要調理翻咧，就需要6個月嘅時間用藥啦。如果係3個月，可能要需要個零月啦。不過呢個係一個好即係一個比例嚟嘅啫，唔係個個都係咁樣嘅。但係越長嘅病咧，去調理時間需要耐啲嘅時間咧係正常嘅。其實係以咩調理㗎？其實中醫好多板斧嘅，有針灸、推拿同埋用藥。咁但係小朋友多數都唔會俾你針，佢都會好驚嗰支針，咁所以多數都係用藥咯。咁其實啲藥咧會唔會因應翻小朋友？有陣時小朋友好怕苦㗎嘛，其實會唔會因應翻小朋友可能會整冇咁苦㗎？有㗎，因為其實藥每樣藥佢有自己嘅藥性，亦都有唔同嘅味道。咁如果小朋友其實有一系列嘅藥都係比較味道淡啲嘅，例如清熱，如果你要下用黃連咧，去飲一啖就唔飲㗎啦。咁但係你可以用白茅根啦，白茅根佢都係一個清熱嘅作用，但係佢嘅味道好清淡。就冇乜藥味嘅，咁所以仲有一系列嘅藥咧，我哋會慣常。如果喺小朋友嚟講，就會用嗰類嘅藥咯。即係佢都係容易俾佢方便入口嘅。係啦，當佢抗拒少啲，咁啊可以飲到。因為作為父母都會其實都會想知道呢一個問題，因為小朋友真係好怕苦噶嘛，有陣時佢哋食藥都會耍手擰頭嘅，真係。唔會㗎，呢個正常嘅，大人都會有時。其實可唔可以詳細講下啦？頭先聽你講五臟六腑咧都會令人咳啦，可唔可以再詳細咁樣講解一下點解會咁樣咧？其實我哋身體裏邊係每日嘅運行，每日嘅動作都係靠五臟嘅均衡去行嘅。咁所以如果某一部分我係互相依賴嘅臟腑，咁例如肺係負責吸氣嘅，脾我哋中醫所講咧，脾係負責係供養啲養料俾個肺去吸氣嘅。咁如果脾虛，咁自然肺嘅功能亦都會受影響，係一環扣一環咁樣去完成我哋每日需要做嘅嘢咯。咁所以喺呢個咁緊密嘅關係裏邊，其中一 part 係失衡的話咧，都會累到慢慢咁樣累到其他嘅整體嘅運作都會係一個失衡嘅狀態，都有可能會引起咗咳嗽咯，或者係其他嘅問題都係可以出現嘅。咁其實咧，小朋友咧，佢唔同原因嘅咳嗽咧，會唔會都要食唔同嘅食物嘅咧？都係會㗎。咁所以要針對翻去引起佢咳嗽嗰個原因喺邊度？咁主要最多數超過90%咧，都係歸納兩樣啫。一係就係脾虛，一係就係痰多。咁兩邊都係同脾係有關嘅。
我哋可以選擇一啲健脾嘅藥物，例如淮山啦，一個好好嘅藥物嚟嘅，因為係好平和，小朋友就算你食多咗咧，都唔會引起任何一啲藥性嘅副作用。咁亦都好味，甜甜地嘅。而淮山佢本身佢係可以滋補我哋嘅肺脾腎呢3個臟腑嘅。咁而肺脾腎喺中醫所講咧，亦都係負責我哋身體水液代謝嘅一個臟腑。呢3臟腑攞到均衡，個功能好啦。咁其實我哋個小朋友個痰亦都會少啲，胃口會開啲，會長肉啲。咁如果佢另外一種嘅，屬於另外一種咳嗽，咁佢食嘢方面又要點注意咧？所以咁就要睇下邊樣，例如相同嘅痰嚟講，亦都有熱痰同埋寒痰啦。咁如果係有熱嘅情況，佢嘅痰吐出嚟咧係會黃色嘅，嗰條脷睇埋會紅啲，會成日要飲水嘅。咁呢個就要一啲清熱嘅藥物去幫佢啦。咁單純係淮山啊、蓮子呢啲係不足以幫到佢啦。咁要按個別情況去定啊。其實有冇話咧，佢哋唔同嘅咳嗽咧，有啲咩食物咧係一定唔可以食㗎？煎炸嘅嘢就一定唔可以食啦，無論寒熱都唔應該可以食嘅，因為佢會頭先都講過，小朋友嗰個臟腑味係好健，即係強壯。咁一啲煎炸嘅食物咧，尤其是喺街買嗰啲都係用萬年油煎嘅，有好多一啲唔好嘅化合物喺度，佢都會引起到佢後部不適嘅。哦，原來係咁嘅。係。話咁快咧，今 part 節目時間差唔多，姚醫師，咁我哋轉頭咧再繼續同大家傾過啊，轉頭見。至尊滷水享譽全球，滋味鵝肝飛升國際，潮式美食堪稱霸，廚王拿手色香味，潮味居訂座電話28346669。要借住甲醛，就要用真正無甲醛嘅家私。Cubis 零甲醛智慧家具可自由組合，快啲登入呢個網址睇真啲啦！問我中意做啲咩？梗係食嘢啦！我咁中意食嘢，但我一啲都唔獨食㗎。咁多美食，當然要逐一推介俾大家啦。當然仲會揾埋城中名廚同大家一齊 DIY。記住黐住我 Vivian 就日日都食得開心。小風波大控訴，串燒內容齊齊報，人氣話題有問路。單單打嬉笑怒罵，嘉賓主持不分上下，惡搞城中熱話，吹水爛劇乜都得，熱爆話題亂咁啊！每一個人都係一本書，喺啲書裏面所記載嘅係一個個嘅傳奇故事。黃金屋唔單止係一個講書嘅節目，亦都係一個講人嘅節目。每一集我都會請唔同嘅嘉賓上嚟，同大家講佢哋嘅經歷，講佢哋人生感悟，逆境自強，同時亦都會分享一啲曾經影響佢哋生命態度同埋決策方向嘅好書。黃金屋唔單止講人生，而且振奮人心。日日好生活，新勢力主持每日送上精彩生活資訊，同你品嘗各種口味，享受豐富美食。時尚服飾即時 show 俾你睇，潮流達人教你化靚妝換新 look，創意無限，發揮你嘅藝術細胞。仲有藝人上嚟傾下偈。飲食色香味俱全，係咪有足夠營養㗎？生活嘅壞習慣點影響我哋嘅健康？食啲咩補品至補得返呢？健康知多啲，由專家話你知，教你活得更健康。衝破地域界限，穿梭遊戲人間，挖蒲點潮爆玩，又點止刺激咁簡單？咩係仿真機械人？個人咧就帶住一個嘅腦電波嘅分析器啦，分享潮流珍品，收藏無價寶物，搜索激新玩意，又點可以冇你哋份？玩家達人親埋你哋玩。以前喺電台咩音樂人都見過，好多大人物都訪問過。而家我準備咗呢一間會客室，訪問我嘅一班好朋友。每集佢哋都會同大家講下近況，傾下心事。想知道點樣享受優質生活？
安琪會客室約定你準時見啦。Hello， 大家好，歡迎翻返嚟粵子好寶寶㗎。咁我哋之前咧就同姚醫師傾過偈啦，咁就講咗唔同咳嗽咧嘅小朋友咧有啲咩食物嘅需要注意啦。咁姚醫師啊，我想問下你啦。咁其實咧小朋友咳嗽啦，咁佢咧平日啦需要飲嘅水咧係咪會較平時健康嘅時候咧要飲多啲咧？通常都係，因為佢有病理，亦都係以頭先痰咳為例啊。佢有一啲病理基礎喺度發生緊嗰陣時咧，係會消耗比較多嘅水分同埋養分嘅。咁所以係應該係比平時更需要比較多嘅水啦，同埋休息係都要多啲嘅。咁我哋作為家長啦，咁喺日常生活入邊咧，應該要點樣護理小朋友咧？護理小朋友就好多方面啦。咁但係根據翻針對翻咳嚟講咧。首先就係減少對佢一啲日常習慣對佢嘅傷害啦，例如凍飲就真係最可免則免啦。咁或者係就冷氣啦，譬如而家夏天係大家都會好經常開冷氣。咁但係如果開得凍得滯咧，小朋友未必係可以抵受到個溫度嘅喎。尤其是當佢要出入要去街，喺屋企好凍嗰時，一出到街咁街冇冷氣啊嘛，嗰個溫差亦都可能會出現好大。呢個溫差亦都有機會令到佢出現一種適應唔到令到臟腑失衡而出現一啲問題嘅。咁所以咧要注意呢方面嘅問題啦。咁就夜晚瞓覺唔開冷氣未必瞓到。咁但係小朋友瞓覺嗰時係需要涼啲嘅溫度啦。咁但係當佢入睡咗之後，佢身體嗰個抵受寒冷嗰個冷氣嗰個能力咧就會下降，因為佢個陽氣都會行得少啲。咁我哋家長話就需要將個冷氣機嘅溫度咧調升翻高少少，唔好令佢冷親啦。咁其實除咗溫度之外咧，咁因為而家夏天啦，咁濕度冇咁犀利啦。咁如果喺潮濕嘅季節啦，即係濕度好犀利啦，需唔需要其實都要注意一下咧？都需要㗎，因為亦都小朋友處理濕個適應濕嘅能力咧，亦都唔係好似大人覺得咁好咁成熟嘅。咁所以如果濕度高嗰時，佢亦都可能裏邊會個皮咧個負荷會多啲，咁佢亦都可能會出現問題嘅。咁喺屋企入邊咧，嗰個通風嘅問題咧，都需唔需要注意一下咧？最好其實如果大人可以忍受到，就陪佢一齊唔好涼冷氣啦，可以開多啲窗，令空氣流通啲，呢個係對佢比較好嘅。咁但係可能唔開冷氣，咁佢會出汗啦。小朋友係會比較容易出汗嘅。咁但係只要佢一出汗，你家長用毛巾抹翻乾淨佢，就冇咁容易受涼。其實我有一個疑問啦，我想問下咧，有冇話咧小朋友例如佢屬於佢本身屬於寒底定燥底咧嘅小朋友咧，係特別會容易咳嗽啊？會唔會有呢方面嘅嘢？好多時我哋大人都會問醫師，我亦都好多病人會問我，究竟寒底定熱底咧？咁其實咧我認為唔應該係咁樣去分嘅，因為寒同埋熱咧係此時此刻嘅情況嚟嘅啫。小朋友係的而且確會熱啲，但係佢亦都有機會會變一個寒症。咁如果話俾你聽，你嘅小朋友係熱底嘅，咁一味你就俾佢飲涼茶咧，咁由一個熱嘅一個身體體質情況，都可能變一個寒嘅體質情況喎。咁所以其實呢個寒同熱係會變化嘅。咁所以我唔贊成係話俾你聽係一個寒底熱底，或者係只可以講俾你聽喺呢一刻嚟講，你係有熱嘅症狀係比較多啲，或者寒嘅症狀多啲，係需要點樣熱嘅需要點樣做，寒嘅需要點樣做。咁但係呢個係會變嘅，咁就唔可以即係你覺得我熱底就一路咁樣飲涼茶，咁係其實對身體係唔好嘅。咁或者講多少少，其實大人嚟講，40歲過後都開始慢慢寒化，佢熱嘅時間都會少啲，而小朋友熱嘅時間仲會多啲嘅。其實係咪好多父母都有咁嘅誤解咧？係咪好多父母都會經常性問呢個問題？係啊，好多父母都會問，但係我都要即係花一輪唇舌係話俾佢聽，其實就千祈唔好覺得佢係熱就
就一路做一啲嘢係令持續咁樣做咯。其實要留意佢嗰個小朋友個體質變化。哦，即係原來佢會一路變啊！我真係唔知道啊，因為咧有陣時啲小朋友咧係真係出汗出得好勁啊，係啊，成身咧佢個體温都會比係咪都會比平時高啲㗎？係，小朋友係會高啲嘅，所以都係正常嘅。小朋友都係咁。係啊。哦。都係正常嘅，唔需要過分緊張。因為我會咁樣會覺得，咦佢係咪熱底咧？係咪要可能有啲老人家話啊，可能俾啲涼茶佢啊，清下熱氣啊，等佢冇咁燥熱啊咁樣。喂，有陣時都老人家會咁講㗎。都會嗱，呢個又分喺幾廿年前同而家係有啲分別嘅。幾廿年前香港嗰個環境衞生比較低啲，嗰個菌性嘅傳染咧係比較多啲，而細菌感染嗰個引起嘅效果咧就係發炎、喉嚨痛、黃痰呢啲等等熱象係真係比較多嘅。咁所以喺上世紀嗰陣時咧，幾廿年前咧，民間嘅智慧就係飲一時就多數係飲涼茶，咁嗰個有效率嘅比例咧真係高過一半嘅。咁但係現代環境衞生好多啦，我哋好少話有一啲細菌性嘅感染，好少好污糟嘅地方咯。咁所以現代就唔係好適用啦，我覺得。而家臨床上邊見到由熱痰菌性嘅熱痰引起嘅病咧，亦都係少咗嘅。多數都係飲凍嘅脾虛，跟住有寒痰嘅咳為多。其實點樣為之菌性嘅咧？呢個應該係西醫去講嘅嘢嚟啦。我哋嘅有好多微生物令我哋致病，以往係細菌同埋病毒嘅分別啦。咁細菌就係菌性嘅一個感染咯。即係飲凍嘢嘅話咧，就係因為自己身體入邊發出嘅。係飲凍嘢可以話令到佢個脾虛咗，咁整體個抵抗能力差咗啦，就會出現咗一啲疾病咯。同埋我都有個疑問啊，咁如果小朋友咧佢咳嘅時候有痰咧，但係佢唔識咳出嚟嘅話，我哋應該要點做咧？嗱，如果佢個痰量好多，你淨係聽到咦裏邊出唔到水咧，其實就可以用嗰啲拍痰嘅方法、拍掃布嘅方法咧，令佢容易啲喺氣管裏邊拍出嚟啦。咁但係亦都呢個方法咧，即係適用於佢個痰量好多嗰陣時。咁如果痰量好少嗰時，的而且確即係譬如得一兩啖痰喺度啦，咁小朋友好難咳到出嚟，咁就冇辦法啦。咁啊都係要用藥去將佢慢慢化咗佢咯。但係呢個過程係點做㗎？點樣將佢個痰化咗佢咧？通常我哋就會用藥去處理啦。即係慢慢飲藥咁樣。其實啲藥係點樣㗎？佢係一日飲一次啊？定話佢哋係一日飲幾次㗎？視乎我哋想達到咩效果嗱。痰咧，我哋會睇為一個比較慢性嘅病嚟嘅。我哋需要去慢慢將佢化咗，咁所以我建議就會用藥去一日分兩次去服用，嗰個效果會好啲。因為根據一個藥動力學咧，我哋食咗藥落去，如果一次過食咗好多，咁佢個藥效會一次過攀到好高嘅高峰。咁但係佢維持喺身體有效嘅時間就會短。但係如果你分兩次咧，其實佢個藥力就冇咁高。但係當佢差唔多走下坡嗰時，你又再食第二次藥，咁變咗嗰個藥喺佢身體裏邊維持嗰個有效時間咧，就會拉長咗。咁痰就需要慢慢化，所以如果係分兩次甚至3次去服用咧，個效果會好一啲嘅。喺呢個情況嚟講。同埋咧，我都聽到人哋講咧，話如果咧一聽到小朋友咳嘅話咧，即刻唔好即刻去鎮住佢嗰個咳咯。係咪嘅咧？點解會咁咧？亦都要視乎情況啦。例如頭先我哋舉個例子，一説都係用痰咳啦。痰咳如果係鎮住佢個咳，佢唔即係幫佢潤肺，令佢唔識咳呢個動作，呢個反射作用減弱咗之後咧，佢啲痰仍然留喺裏邊，咁變咗佢會比較長手尾啲。咁其實我會採用一個透嘅方法，就係將佢裏邊嘅痰係鬆解出嚟，更加容易用藥物或者佢可以用口去吐翻出嚟。咁嗰個治療過程就會短啲啦。咁但係有個唔好處嘅，我經常都會同我嘅 patient 講，就係你食嗰個藥之後咧，第二日可能咳嘅次數會多啲。咁家長就可能會心痛，但係病有佢嘅規律。其實當佢咳咗2日之後多咗之後，都痰鬆咗出嚟，排到出體外的話咧，佢就會比較快去痊愈。但係頭先醫師你講透嗰個方法係咩意思？即係用食藥？都係用食藥嘅方法。即係藥就會唔同咗之前嘅藥。係啦。係。咁頭先都聽你講啦，咁其實咳嗽咧另一個原因咧係可能係感冒之後就會咳啦。咁感冒你可唔可以講下咧？感冒就係我哋身
就好似嗱，或者我做個比喻啊，人體就好似一個國家咁樣，咁但係國家都有一啲軍隊係強嘅，一啲軍隊係弱嘅。咁當係一啲弱嘅軍隊嗰陣時咧，咁佢可能嗰個國防係比較差啲啦，比較弱啲啦。咁好多一啲好比較普通嘅一啲敵人咧，都可以入侵到國境，就會發生咗戰事啦。咁呢個就係感冒嘅情況啦。咁如果相對人嚟講，就係如果若咗我哋其實空氣裏邊咧24小時都有好多唔同嘅細菌病毒。如果我哋身體嗰個平衡係個防守力唔夠強嘅咧，咁就好容易會反翻咁，可能1個月2次嘅感冒就會出現咁嘅情況啦。咁但係如果我哋嘅臟腑係發展得好嘅，就好似美國咁強勁嘅，咁要一啲好大嘅敵人，即係好強勁嘅敵人先可以打到入啦。咁普通我哋日常接觸嗰啲敵人咧，都唔會攻得，唔會變為感冒。咁嗰個人嘅體質就會比較好，可能1-2年都唔會有一次感冒啦。咁但係當然啦，亦都如果有啲特別強勁嘅敵人，例如03年嘅沙士啦，咁就算你幾壯健都好，都有機會俾佢攻掉，都會變為一個感冒啦。咁感冒嘅時候咧，有冇話需要注意要食啲乜啊？有啲咩唔好食咁樣？係感冒，如果喺中醫角度咧，我哋係一個動風嘅症狀、外風嘅症狀，咁所以咧自古相傳都係話有液嘅嘢都唔好食㗎啦，雞鴨鵝，因為都會令到佢凍風嘅，直至到個感冒解除為止啦。咁當然啦，係打緊特感冒，即係等於打緊仗，你需要飲多啲水啦，休息多啲啦。咁如果真係身體嗰個比較弱啲，就需要服藥去幫佢攞翻個平衡。明白晒嘅。今日好多謝姚醫師，你抽時間上嚟同我哋傾偈啊！講咗咁多小兒咳嗽啦、感冒嘅嘢俾我哋認識嘅，大家如果想知更加清楚嘅話咧，歡迎致電27490010嘅。話咁快，今集節目時間差唔多啦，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拜拜。月子好寶寶節目係由月子坐得好、一世冇煩惱嘅好月子培育有限公司特約贊助。Hello，各位爸爸媽媽，你哋好啊！歡迎你哋收睇月子好寶寶㗎，我係月子好寶寶嘅節目主持人杜秋霞 Vivian。鼻敏感咧喺香港咧都幾普遍㗎喎，有啲人咧就會經常性打乞嗤啦，同埋流鼻水啊，其實咧都幾困擾㗎。今日我哋好開心啦，可以請到姚醫師咧上嚟同我哋傾下偈㗎喎。姚醫師你好啊！係，你好，你好。你好。其實咧鼻敏感喺香港咧都幾普遍啦，可唔可以介紹一下咧？真係好普遍㗎，無論大人同埋小朋友咧，我諗佔嘅比例可能超過50%嘅。佢哋主要會分兩種比較輕微啲咧，就係當佢季節性出現啦，轉季嗰陣時啦，佢就會打乞嗤，一早起身就打乞嗤、流鼻水，有咁嘅症狀。一轉季定咗之後，個溫度定咗之後咧，咁就會少咗呢啲症狀啦。咁但係有啲嚴重啲嘅咧，佢會1年365日咧，早啲起身都係會打乞嗤、流鼻水嘅。呢個症係越嚟越多。即係其實佢係好嚴重，總之就一冇分一啲咩特別季節都好，每日起身。係啊，都會。點解係一朝頭早起身先至會咧？呢個如果喺中醫嘅角度睇，我哋朝頭早起身係一陽初升嘅時間，佢瞓咗個覺嗰時係屬於陰分嘅時間。咁呢個病正正就係肺寒陽，肺嘅陽氣不足。咁所以佢喺一起身嗰刻，佢就嗰個適應力一下子到唔到，咁佢就會有呢啲症狀出現啦。頭先聽到你講其實呢個鼻敏感同埋頭先我哋都有講一個小兒咳嗽嗰啲咁樣啦。咁其實咧佢哋屬於入邊嗰個狀況係唔同嘅。之前咧就係脾虛，而家咧就係肺氣虛。係可以咁講，都係有個源頭。或者講多啲，如果鼻敏感咧，我哋嗰個人係受到
寒氣入咗肺。當寒入咗肺嗰陣時咧，佢呢個寒就會制約咗佢本身嗰個肺嘅功能，我哋就會叫肺氣虛，即係虛亦都係功能不足嚟講啦。咁如果肺嘅功能係足夠的話咧，其實佢就管住我哋吸入空氣去到個肺嗰度，然之後發揮作用。咁空氣入個肺其實都有好多程序㗎，由鼻哥入去啦。其實我哋一路個鼻道都會分泌一啲水液，即係所謂鼻水啦。令到佢個空氣咧係濕化，咁然之後去到個肺嗰度咧就會一個比較好嘅質素，我哋肺唔會咁容易受傷。咁但係如果肺寒咗之後，佢嘅功能係低咗啦，佢就會制約唔到佢嘅鼻水，佢嘅分泌就會多起嚟。所以咧，通常我哋鼻敏感所出現嘅症狀就係打乞嗤，跟住就流好多鼻水。我哋作為家長啦，你知小朋友咧，因為好多時都唔識講噶嘛，點樣知道咧佢哋其實可能已經患有鼻敏感咧？會唔會有啲症狀可以睇到嘅？最明顯嘅症狀就一定係打乞嗤流鼻水咯，流好多鼻水咯。咁當然亦都喺呢個情況出現嗰時咧，亦都要辨別佢係因為感冒啊、傷風啊引起嘅打乞嗤流鼻水啊，定係鼻敏感引起嘅。咁但係如果係感冒嘅應該有比較多嘅一個感冒症狀啦，嚴重嘅例如發燒啦，或者係佢會成個人精神會即係本來好活潑嘅，會比較呆咗啦。咁呢個症狀會出現嘅。咁但係鼻敏感通常都唔會，通常你仍然都係好精神嘅。我想問下咧，其實你自己遇過嘅病人咧，最細咧有鼻敏感幾歲啊？我遇過嘅五歲都有嚟睇嘅，因為如果再細啲，因為佢家長可能未發現佢係鼻敏感嘅問題，咁但係到5歲可能已經由3歲積累到5歲，經常都係喺轉季嗰時會打乞嗤流鼻水，咁佢就可能會諗下係咪呢個病，然之後嚟求診啦。咁其實佢除咗打乞嗤流鼻水呢個症狀之外咧，其實會唔會之前都會再有啲先兆嘅？即係可能會唔會口味唔同咗，又或者其他？通常就唔會引起口味轉咗呢個，因為係肺嘅事，唔係脾胃嘅事啊。如果呢個病嚟講咁其實鼻敏感啦，可唔可以預防㗎？當然可以預防啦，咁但係我建議，因為如果係小朋友出現嘅鼻敏感咧，其實唔好太早用藥去調整，其實要喺家居嘅日常生活習慣裏邊咧去做個調整啦。咁令到佢肺寒嘅最主要就係過多嘅冷氣啦。咁同埋每個人小朋友嗰個體質唔同，有啲人可能係個肺係特別弱嘅，或者係特別遲先可以發展為一個成熟強壯嘅肺。咁所以如果經常因為佢話熱你就開冷氣咧，可能就會不知不覺之下咧，令到個肺弱咗噶啦。盡量可以的話，都係唔好開冷氣啦，開多啲窗，吹自然嘅風啦。但係作為家長咧，點樣知其實小朋友自己個肺嗰個功能正唔正常啊？即係除咗打乞嗤流鼻水之外，其實如果肺氣弱嘅小朋友咧，佢會比較密集嘅感冒嘅。點樣為之密集咧？正常嚟講，譬如我哋一年有1-2次都係一個比較正常嘅。咁但係如果個小朋友1個月都有1至2次咧，咁啊真係比較多啦。咁就要注意去呢方面嘅問題啦。題外話，我想問下咧，其實小朋友咧，即係可能佢2-3歲咁樣咧，間唔中會發燒咧，其實屬唔屬於正常，定係話唔正常㗎？好多時咧，發燒，佢除咗因為感冒，佢要抵抗一個外敵引起嘅一個發燒之外咧，有